衰仔，我而家嚟同你退學。校長係嘛？我同我仔退學。歡迎歡迎，細路仔冇書讀，好陰功啊！啊，邊個話㗎？邊個話㗎？咪住先，邊個話要退學？我話啦。喂，Madam。咩 Madam 啊？叫阿媽。在呢度冇老豆禮過咩？當然同你老豆理過啦，唔係邊會有你啊？哦，而家怨我啦，係咪啊？老豆禮，我都禮過。你睇下，出世紙都帶嚟啦，你睇嗱，佢老母于素秋，我啦。嚇？你係于素秋？係，我曹德華最有資格證明佢係于素秋。大家唔好做整正事，你俾少少時間我諗下究竟發生咩事。好啊。係咯，細路仔啊，讀書啊。我啲鬼嘢啫，你噏乜鬼啫你？你睇過我似乜嘅？你睇下，我似咩啊？乜鬼嘢啊？係啊，你估中咗，我係雞。係啦，我就喺砵蘭街167 C 座黃色光管招牌寫青春玉女波后，做咗20年嘅老雞，得閒嚟較量下。